趣談廣州話，一齊出發下。歡迎收睇今期嘅趣談廣州話。阿傑話吓，呢排事咧，老闆就唔響公司啊，公司啲事咧都係佢睇頭嘅。粵語當中有睇頭呢個詞，正話嗰個例子嘅睇頭咧，係指作主話事咁解。而睇頭佢有兩重意思嘅，一個就係話事作主做領頭人，第二重意思咧就係指跟隨別人隨大流咁解啊。譬如話呢班人都係睇頭睇人哋頭嘅啫，即係呢班人都係隨大流嘅。但需要注意，同樣嘅睇頭嘅寫法都係呢個頭字。若然呢個頭讀唔同嘅音嘅時候，表達嘅意思係唔同嘅。嗱，頭響粵語裏邊咧，通常有三個音，一個就頭，一個就頭，亦都有時候會講成係偷，譬如話光偷咁吓。當然呢個咧同本期嘅內容無關。咁呢個睇頭係有兩重意思。當呢個睇頭嘅頭讀成個頭嘅音，佢又係另外一重意思啦。睇頭係指看頭，有看點、可看性咁嘅意思。所以寫都係睇同埋個頭字，讀唔同音，意思就唔同啦。我哋可以咁樣造句㗎。呢本書都冇咩睇頭嘅。嗱，當然唔係下下個人都可以做到睇頭嗰個，但係我哋唔能夠乜嘢事都去睇人頭，隨大流並唔係一件好事啊！要有獨立思考啊！趣談廣州話，一齊出發下，我哋下期再一齊趣翻下。